深圳南澳可能係你去一次就會愛上嘅地方。今次都係自駕去南澳，揸咗45分鐘車，然之後就先醫肚先，去咗南澳嘅海鮮街，要咗一個2人餐，再加咗啲海鮮，佢哋煮嘅味道都唔錯，適合廣東人口味。最好食就係個炒飯，炒得夠乾身，又有鑊氣。食完嘢，我哋就去 check in。今次呢，我就住喺南澳第一灘空與海美宿，呢度新裝修4個月。我今次租咗2間房，先睇下朋友間房嗌床房。哦，喂，好 OK 啊，好大喎，喂，一啲都唔嘈啊。一個無敵嘅海景，之後睇埋我自己嗰間空間呢，就比頭先間房咧大啲噶。哇，有埋雪櫃。哇，喂，打關斗都得啦。同樣地有個無敵大海景，哇，好靚。佢呢度都乾濕分離噶，有一個自動嘅沖水馬桶，淋浴間都好乾淨新淨，熱水都好夠。唔中意去落沙灘嘅都可以喺露台有個浴池喺度浸浴，望住個海景，都唔係話唔寫意啊！喺間房度 hea 咗一陣，影咗一陣相，然之後呢，我哋就落去周圍行下，影下相啦。入夜後嘅南澳一樣熱鬧，有各式各樣嘅餐廳、茶飲店，而我哋就喺民宿度訂咗個燒烤套餐，坐喺海邊食住個烤肉，所有嘢民宿老闆都準備好晒，我哋真係咩都唔使煩。玩完沖完個涼就可以落嚟燒烤，已經講定下次再嚟都係揾翻老闆娘繼續照板煮碗。食完嘢我哋落翻沙灘聽下歌飲杯嘢。房間夜晚着晒燈，有另外一個嘅感覺。朝頭早一早起身，天氣好好啊，民宿仲有個簡單嘅早餐都唔錯噶。喺附近行咗一陣，我哋就 check out 啦。南澳絕對係一個度假嘅好地方，淨係喺南澳嘅第一灘已經可以啊，好好咁休息返2日1夜。去呢度衣食住行玩樣樣齊，好期待下次再嚟啊！今日嘅介紹嚟到呢度，希望大家中意我嘅分享啦，拜拜。